阿明約阿明的地氣，阿明的地理探險之旅。阿明鍾意行山，決定嚟一次一日五區地理之旅。早上響大帽山欣賞雲海。開始今集比較玩嘢嚇，即係話呢位朋友呢係我嘅新相識，喺馬來西亞土生土長嘅一個華人嚟嘅。咁早兩日呢，佢就出咗呢一個 post 喺 Facebook 啦，咁就話呢一段文字呢，就佢喺臉書即係 Facebook 上面見到嘅一個招聘廣告嚟嘅，係一間馬來西亞公司呢，想聘請一啲講流利港式廣東話嘅人做佢哋嘅 call centre 嘅職員嘅。咁當然我有問咗呢個朋友，佢准許我呢，我先放呢一段片喺我呢一段嘅 YouTube 錄影裏邊嘅啫。咁其實諗翻咧，喺幾個月之前，如果你有睇開我 channel 咧，我翻香港教書嘅時候，我張信用卡係被盜用過嘅。咁當時我呢張信用卡咧係 Citibank 嘅，有個職員打俾我，佢指稱咧係防詐騙部門打俾我嘅。咁我當時都講過，呢位職員咧佢啲廣東話咧唔係好正。咁我哋第一個反應，尤其是香港人咧，就係你係咪喺內地打嚟詐騙嘅咧？咁我話唔好啦，我自己揾翻 Citibank 嘅防詐騙嘅電話，然後打翻俾你。收尾我真係揾到呢位職員喎，佢又澄清翻，對唔住啊先生，其實咧我哋嘅 call centre 咧喺馬來西亞吉隆坡嘅。咁所以咧當時我都知道啊，原來咧喺香港咧好多我哋收到 call centre 嘅電話咧都唔係來自香港嘅。有好多人都覺得啊，應該係喺國內嘅啦。咁其實咧有部分咧都喺馬來西亞嘅。咁唔知係咪因為我呢啲香港嘅顧客咧，導致佢哋依家嘅聘用咧，需要有個要求就係識講港式嘅廣東話。好啦，點解我講呢樣港式廣東話同埋幫我朋友呢段片段呢？因為最近咧 YouTube 推介好多片俾我咧，都係一啲香港嘅 YouTube channel 去比較香港、馬來西亞同大灣區生活嘅費用嘅。咁但係我睇完呢啲片之後咧，我覺得其實比較嘅嘢咧，唔係單單止錢銀上比較嘅。嗱，我哋講呢啲 YouTube channel 之前咧，不如又俾你睇一睇完整版本，同埋之後咧，我又播一播我自己讀嘅港式廣東話嘅版本。你會選擇邊個呢？如果你選擇我馬來西亞大馬華人朋友嘅嗰一段呢，麻煩你 comment 俾一個一字我。但係如果你覺得我嗰個好啲呢，你又俾個二字我。阿明約阿明的地氣，阿明的地理探險之旅。阿明鍾意行山，決定嚟一次一日五區地理之旅。早上響大帽山欣賞雲海，經過茶果嶺村，中午去長洲行北帝廟附近，試咗魚蛋粉，仲發現咗火山岩。下晝嚟到赤柱睇舊軍營，仲望住南中國海嘅浪濤。夜晚就去西貢鹽田仔食海鮮，諗住下次喺度露營睇星星。呢次旅程，阿明感受到香港由高山到海灣嘅多樣地貌，佢諗住以後繼續探索更多香港風景。阿明嘅地理探險之旅。阿明鍾意行山，決定嚟一次一日五區地理之旅。早上喺大帽山欣賞雲海，經過茶果嶺村，中午去到長洲行北帝廟附近，試咗魚蛋粉，仲發現咗火山岩。下午嚟到赤柱睇舊軍營，仲望住南中國海嘅浪濤。夜晚就去咗西貢鹽田仔食海鮮，諗住下次喺度露營睇星星。呢次旅程，阿明感受到香港由高山到海灣嘅多樣地貌。佢諗住以後繼續探索更多香港風景。正話你有冇自己試下讀呢段嘢呢？其實都唔係咁容易讀㗎，有好多口音呢，嗰啲岩啊嗰啲字呢，其實我哋有時呢，香港人都會懶音讀錯嘅，何況係馬來西亞嘅朋友呢。不過如果你覺得正話，我就叫我朋友阿明啦，好唔好？阿明讀得好啲嘅，或者你中意多啲嘅，喺我留言區裏邊留言個一字啊。如果你中意我個版本呢，留個二字啦。但係我先講咗先，我自己咧其實幾中意我朋友阿明嘅呢個版本嘅，因為感覺好舒服啦。其實咧有時唔係樣樣嘢字字鏗鏘咧就一定好聽嘅，最緊要係聽嗰個人嘅感覺，中唔中意講呢段説話嗰個人咧，
其實我自己咧就真係中意阿明個版本多啲嘅。我哋有時咧夾硬講到嗰啲字咧好清晰嘅時候咧，其實有啲唔自然嘅。我仲記得以前咧喺美國電台做嘅時候咧，我去到一個地步咧走火入魔啊！譬如話石壁水塘咧，我有時講咗叫做石壁水塘嘅喎。咁可能咧唔知係咪嗰陣咧喺美國住得耐咧，講開英文咧，所以連廣東話、中文咧都加咗尾音。好啦，講翻轉頭，正話我提過 YouTube 咧近排推介好多啲比較香港、馬來西亞同埋大灣區嘅一啲香港 YouTuber 製作嘅片段俾我睇嘅。我有睇到嘅，咁但係睇完之後咧，嗱我唔係講呢啲 YouTuber 做得唔好嚇，因為講真咧，其實呢兩位嘅 YouTuber 咧，佢哋 subscribe 咗訂閱咗嘅人數咧過10萬，咁所以咧都係啲好成功，可以叫做網紅嘅 YouTuber，一定有咁上下份量咧，先至嚟到呢一個成績啦。咁但係我覺得佢哋做呢個比較大灣區、香港、馬來西亞嘅時候，樣樣嘢係咪就咁樣斬開嚟分析，加埋一齊就決定咗邊一個地方好啲嘅呢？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冇一個地方係完美嘅。最重要嗰樣嘢對我嚟講啦嚇，即係我覺得個個唔一樣嘅。對我嚟講呢，馬來西亞淨係有一樣嘢已經蓋過晒其他佢哋覺得唔係咁平嘅地方或者唔係咁平嘅東西啦。香港嚟講，住係最貴嘅。我依家租咗2個單位，一個喺吉隆坡，一個喺古晉。我就用貴啲嗰個同大家計算，因為唔係個個咁奢侈咧，好似我咁兩邊東馬西馬都租個單位噶嘛，就選擇吉隆坡。我租咗一個1400尺喺市中心嘅一個 condominium， 非常之市正，係名 developer Tantan Development 做嘅。OK。我介紹過噶啦，之前都有套片同你講我點樣租啦，亦都好細緻咁分析呢一個單位裏邊嘅設計有幾好啦。呢個單位都係3500 ringgit 一個月，即係7000蚊港紙。我離開香港嘅時候，講緊係3年前啦。我住唔係市中心嚇，喺大埔山上邊嘅一個屋苑，1077尺。嗰陣咧，我都要俾23,000蚊月租。我上網睇翻啊，依家我嗰個單位咧，雖然香港話樓價跌咗啦，但係租金係不斷上升嘅，已經去到28,000蚊一個月啦。我將28,000蚊港紙同我喺吉隆坡租金7,000蚊港紙比較，足足係4倍嘅分別。都唔好計，我估盡呢度係2300 ringgit， 即係4000幾蚊港紙添啦。好啦，同你計翻數啦。28,000減翻7,000，即係有成21,000蚊我慳咗。無論我喺吉隆坡食乜嘢、做乜嘢、搭乜嘢車、揸乜嘢車，好多香港人嚟到馬來西亞，抱住一個心態，樣樣嘢都平。但係話西餐啊、入口嘢啊、進口嘢啊，全部都貴。其實係貴，但係唔係非常之貴。我慳呢21,000蚊嘅港紙已經夠晒蓋過正話所講唔係咁平，有少少貴嘅一啲進口嘢或者一啲高尚嘅西餐啊。咁所以咧，正話所講呢兩位 YouTuber 所介紹嘅咧，我覺得應該整體嚟睇，同埋最重要嗰一樣嘢，唔係真係因為錢嘅，有好多時候咧係成個包裝、成個 package 嗰個地方。人啦、天氣啦、生活指數啦，所有嘢加埋，你覺得適唔適合你？正話我所講，對我嚟講，住係最重要嘅。淨係嗰度4倍嘅分別，我慳咗2萬幾嘅港紙，已經可以日日出街食法國餐都得啦。尤其是呢位朋友咧，仲特別，佢咧就將大灣區同香港比較啦。但係好特別一樣嘢咧，就係好老實，佢認嘅嚇。好多人留言俾佢就話，大灣區嗰度咧，好多人嘅交通啊，佢哋揸電單車，所謂嘅摩托車上行人路啊，覺得好唔安全。呢位朋友好特別嚇，佢認咗之餘咧，就覺得唔係啊，中國係咁啫，其實好多地方都係咁㗎，越南啦、大陸啦、台灣啦。呢個方法咧，咁樣嚟解釋一個地方佢嘅交通其實唔係一個問題啊，佢哋揸上行人路好多地方都係咁㗎啦。其實好似話譬如話有人話你矮。佢話唔係啊，曾志偉咪仲矮過佢，即係你唔可以批評一樣嘢嘅時候咧，就揾一樣嘢更差過佢，然後解釋原來咧佢唔係咁差嘅啫。呢啲係咪我哋中國人所謂嘅阿 Q 精神咧？某程度上咧係 OK 嘅，咁但係咧攞呢一個嚟做一個分析，做一個好主要嘅原因，因為有其他差過我哋，所以我哋唔係咁差啫。呢個解釋咧，我就覺得勉強少少。好啦，講咗咁耐啦，其實今日主要同你講咧就係話，正話所講，我解釋過啦。
租金已經平咗咁多之餘，我慳咗咁多錢，我可以日日出去食大餐啦。究竟喺古晉呢度食飯，我講緊係高尚少少嘅，係咪真係講到正話 YouTuber 所講咁貴呢？陣間睇完之後，你會發覺呢一種餐廳呢，其實如果係同一個級數嘅餐廳呢，喺香港應該係食多2-3倍價錢嘅。第一間同你介紹嘅呢，叫做 Zing， 呢間 Zing 呢，喺呢度古晉呢都好多人認識嘅，因為都開咗一段時間啦。聽朋友講呢，裏邊啲嘢好好食，招呼非常之好。但係佢提醒我哋一樣嘢喎，老細轉咗啦，唔知係咪仲係咁好呢？咁所以呢，住我樓上嗰2位鄰居呢，就帶我哋去呢一度試一試。住咗古晉都成年啦，我第一次嚟呢間餐廳啫。呢間餐廳呢，係古晉市中心嘅。叫做 Zinc，E-Z-I-N-C， 門口咧都有停車位嘅，不過就唔算多。我哋嚟到嘅時候咧係黃昏嘅6:45，所以都唔算多人。入到嚟感覺咧似酒吧多少少咯，但係一間靚嘅酒吧嚇。呢度個侍應咧幾好禮貌，幾多笑容嘅。坐低之後咧，侍應就叫我哋 scan 個 QR code， 就見到 menu 啦。我就一路撳，已經冇反應喎。原來咧係要 scroll 落去係睇嘅。話呢度咧白酒、紅酒嘅選擇咧非常之多，同埋價錢咧都相當合理喎。如果你中意飲 wine 嘅咧，呢度應該有你中意嘅選擇啦。最緊要咩？有啤酒啦，佢哋有 Tiger Can 係500 ml 嘅，25 ringgit 都唔算貴下。好啦，睇下主菜先，肉同海鮮 Plata 即係拼盤咧，梗係貴啲啦。其餘嘅咧都係100 ringgit 樓下，咁即係話100-200蚊港紙啦。喺一間比較高尚嘅 pub 嚟講，我覺得都相當合理咯，同埋似乎都幾多選擇喎。因為喺酒吧咧，通常嘅選擇唔係咁多嘅。佢哋仲有飯啦、pizza 啦、意粉啦。pizza 嘅選擇都好多，結果咧我哋4個人咧3個食 pizza。我樓上個鄰居咧就廚師嚟噶嘛，佢就指定一定要叫呢2個頭盤 share 嘅，真係幾好食喎。嗱，廚師擠檸檬咧手勢應該係咁嘅，大家學嘢啦。pizza 到啦，呢位朋友叫嗰碟咧，我唔知係咩 pizza， 唔記得問佢添。廚師嗰碟咧經典喎，佢好勇敢啊，叫咗個辣沙味嘅 pizza。好似有啲麵喺上面咁，我咧就係生牛肉 beef carpaccio 啦，咁但係我側邊嗰個咧，亦都叫咗生牛肉係 steak tartare 嘅，不過咧似乎要自己撈啦。我又多手咧走埋去篤一篤睇下裏邊係點嘅先，跟住俾佢鬧。結果冇講錯啦，係要自己撈嘅。離開嘅時候借一借個洗手間用啦，幾乾淨喎。通常酒吧係比較污糟啲噶嘛，同埋呢一個門咧裏邊就有2個小便嘅位，幾特別嚇。因為通常女士咧要行入去佢哋嘅廁格噶嘛，幾 open 下。離開嘅時候都會見到 Zing 呢個招牌啦 ，branding 做得唔錯。睇完呢間餐廳啦，你覺得點呢？我自己食完呢一餐嘅感覺呢，其實諗住佢係 fine dining，即係好高級，即係好似我之前喺吉隆坡介紹嘅法國菜咁樣啦。又唔係喎，其實呢就似一間酒吧多啲。但係我覺得呢，喺馬來西亞好得意嘅，佢哋呢一係就跟足 Muslim 嘅規矩，就完全叫做哈拉啦，即係冇豬肉啊，冇酒類啊。但係當佢哋唔哈拉嘅時候呢，又賣豬肉咧，又賣酒咧，就樣樣都齊，去到好盡嘅。咁所以呢一間嘅餐廳咧，
主打就係酒同埋豬。跟住嚟緊嘅呢一間餐廳咧，叫做 Cafe 58。呢一間餐廳咧，亦都好多人認識，同頭先星一樣咧，都喺古晉市中心裏邊嘅，同埋好多停車位下嘅喎。我又係住咗成年，今次第一次去。呢一間咧叫做58，好多停車位，但係啲路咧就比較凹陷，大家小心。行近門口咧，見到有班女仔喺度打卡喎。我覺得呢度咧，呢個位好多人中意喺度打卡嘅喎。睇清楚係咩嚟嘅先？原來咧有個牌寫住 The Other Half 咁解啫。樓下咧就比較大同埋比較嘈啊！我訂咗台喺一樓啊，所以依家揀定蛋糕先，費事陣間行落嚟啊！好彩訂咗一樓啫，我覺得呢度咧陣間晏啲會幾嘈下，因為有個大銀幕啊。不過咧呢度上一樓咧就要行樓梯啦。上到嚟咧，室內地方唔算大，得幾張台，同埋咧部分咧好似 coffee shop 咁。俾你立一立餐牌啦，價錢一般啦，幾十 ringgit 一碟菜啦。而家仲係加威嘅假期，咁所以咧有呢一個湯幾好飲噶，平時冇嘅。朋友咧就叫咗呢一碟牛肉，叫做 roast beef 啦。另外一個朋友咧呢一碟我唔知，唔記得問佢。我自己咧就叫咗呢個 chicken burger， 亦都係加維嘅時令菜式，平時咩料冇嘅。睇完呢間餐廳之後咧，我覺得食嘢咧同星差唔多啦。因為呢度咧有啲因為加維呢個假期啊，咁好似係佢哋嘅新年或者豐收嘅慶典咁樣啦，所以咧佢個湯啊同埋佢個漢堡包，即係雞肉漢堡包嚟嘅，都係時令嘅 special dish 嚟嘅。個湯幾特別咁，但係咧，正話唔記得提添。Zing 咧雖然話轉咗老闆，但係佢哋裏邊嘅招呼，我覺得當晚係非常非常之好嘅。反而呢間 Cafe 58咧嚟到嘅時候，好多人喺門口打卡，似乎係好受歡迎，同埋餐廳都幾大下嘅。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啲職員侍應咧就好似冇乜笑容，係咪可能辛苦得滯咧？嚟到第三間啦，呢一間咧，我哋亦都係未去過嘅。點解會去咧？係因為我呢個 condo 咧個大業主啊，依家個大仔咧就住喺頂樓個 penthouse 連天台嘅。佢就走嚟我屋企喺度飲紅酒啦，飲到成12點喎。咁跟住佢就話：呢一間餐廳呢個 Cancana 嘅，你有冇去過啊？我話未啊。佢話佢哋嘅牛扒幾好嘅，可以媲美希爾頓酒店裏邊嘅。希爾頓酒店我哋未去過，因為啲酒店級啦。但係呢一間 Cancana 聽佢咁講咧，有一個好特色、好專注做牛扒嘅地方。但係可能係大業主個仔咧，我哋去到嘅時候發覺，哇！啲價錢咧，我哋唔敢一人食一客啊。結果我哋3個人分1個沙律同埋2道主菜。呢一間餐廳咧叫做 Cancana， 好出名食牛扒嘅，但係就唔係喺市中心啦。由我市中心屋企去咧，都要成20分鐘車程嘅。但係似乎日頭 lunch 咧，佢哋有啲 set menu， 好似食意粉嘅，夜晚先食牛扒噶嘛。入到嚟感覺咧唔係好大啫，不過裝修都算靚嘅，同埋咧唔算多人。不過多人起上嚟咧，我覺得都會幾嘈下咯。呢個黑色嘅餐牌咧就係佢哋嘅特色牛扒啦，閒閒地都幾百 ringgit 嘅，都幾揦脷下。不過未去到香港嗰種價錢咯。另外其他選擇咧，有啲譬如 risotto 啊、意大利飯嗰啲咧，都係45 ringgit 啫，都係講緊90蚊港紙。其實真係唔算貴喎，係牛扒貴啲啫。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3個人咧就叫咗3碟嘢嚟分啦。第一個 Caesar salad 其實都幾大份喎。如果你話一個人食呢個做頭盤咧，應該都幾飽啦。整得都唔錯喎。另一碟咧就係鴨肉意大利飯，跟住咧就有個 beef fillet 意粉，試一試牛肉先，真係幾好味喎。但係我更加欣賞咧，反而係呢個鴨肉喎，因為佢平啲啊，45 ringgit 啫嘛。離開啦，
好多人走咗啦，咁可以咧影清楚俾大家睇睇呢度嘅環境係點嘅。睇完你又覺得值唔值咁貴呢？哇，成幾百 ringgit 一件牛扒，嗱嗰啲咩 Porterhouse 嗰啲一定好貴㗎啦。其實喺香港咧，有時呢啲咁嘅牛扒咧係過千蚊港紙嘅。咁所以正話所講，啲 YouTuber 講，喺呢度咧進口嘢會貴好多。其實都未去到香港出街食飯嗰個地步，因為大家唔好唔記得，雖然喺馬來西亞咧進口係可能稅項關係咧會貴咗，但係香港雖然進口嘅稅係低，但係咧租金已經蝕晒俾佢啦。香港租金貴到咁緊要，咁所以我去過好多個餐廳咧，有啲部分正話見到個牛扒咧係成千幾蚊，不過係兩個人食嘅。呢度我相信都可以嘅，因為佢個 portion 都唔細。結論咧就係去完呢間餐廳咧，我係有咩慶祝啊、生日啊，我先至會嚟咯。其實就如果你話間中嚟咧，係貴咗少少。我哋呢啲退休生活咧，慢慢搣噶嘛，唔敢咁快一次過使晒啲錢。但係啲嘢係好食嘅，同埋個 portion 真係可以分，唔需要一個人叫一個頭盤、一個主菜咁樣嘅。咁好啦，講完晒呢啲咁嘅比較喺古晉貴少少嘅餐廳之後，其實咧價錢上真係仲係比香港平嚇。雖然好多香港人嚟到馬來西亞咧就覺得呢度啲嘢咧係平，但係當佢哋發現之後，咦唔係咁平喎，就會用咗個心態，唔係咁平啫。但係唔係咁平啫，唔代表貴啊嘛。咁所以咧，正話俾你睇嗰啲價錢咧，你會見到比起香港同個級數嘅餐廳嚟講咧，呢度仲係平。同埋最緊要佢嘅質素啊嘛，有時香港咧，你俾咗咁嘅錢咧，未必得到咁嘅質素嘅食材嘅。好啦，我哋食完呢一餐好貴嘅 Kengkana Steakhouse 之後咧，咁就同樓上退咗休嘅廚師鄰居講：我哋去完嗰度啊，好貴。佢話傻咩？牛扒梗係自己買嚟自己煮嘅啦。咁第二朝早佢就話：我去呢間凍肉鋪買嘢，一唔一齊啊？叫做 Sarah Beef。食完咁貴嘅牛扒咧，我鄰居講：不如帶你去呢一間自己買凍肉嘅牛扒，自己整仲划算啦。Sarah Beef， 我問 BIF 係咩文嚟㗎？係咪等於 BEEF？ 佢話係啊，呢個係馬來文嚟嘅。好多人都中意嚟呢度買嘢嘅，我哋就第一次。朝9晚10，咦，開放時間都幾長喎。裏邊就唔算大啦，但係凍肉嘅選擇都唔少喎。有個牌喎，睇睇先，似乎咧呢啲就係澳洲牛肉嚟嘅。望一望先。Lamb shoulder 70 ringgit 有3大件喎，都算抵下。但係雖然啲肉平啦，但係我覺得佢哋啲罐頭嘢啊嗰啲全部都幾貴下嘅喎。例如呢啲 corn beef 嚟啫嘛，22 ringgit 喎，成40幾港紙都幾貴喎。我就寧願買件牛扒食好過啦。咦，仲有咖啡添喎？唔算貴喎，19 ringgit 啫喎。穿過隔離咧有間餐廳，呢間餐廳咧就好似我哋喺吉隆坡 campus 咁樣咯。超市嗰度咧咪有個 pick and grill 嘅，即係話你可以喺一個雪櫃裏邊揀你自己中意食嘅凍肉，然後佢哋煮俾你食。好啦，行翻過去先。來都來了啦，應該要買啲嘢嘅，睇下先。咦，仲有一啲 patty 喎，但係啲雞嚟嘅啫喎。有 beef 嘅 beef patty， 80 gram 有5件，都 OK 啦。我哋做漢堡包19個半一 pack， 即係幾 ringgit 一塊，都算抵玩喎。嗱，呢啲肉就貴啲啦。仲有好多內臟嘢，有心啦、肺啦、骨啦，一包一包 pack 好晒。
有啲大到一個地步咧，我哋點食啊？同埋咧，我廚師講咧，如果解凍咗之後咧，就要即刻食噶啦，唔好解凍完攞一半，跟住又擠翻另一半入冰箱咯。好啦，最後尾揀咗呢一包有4件嘅 Frozen Strip Loin， 67.6，即係10幾 ringgit 一塊抵啦。同埋我問翻廚師啊 ，Strip Loin 同 Sirloin 有乜分別啊？佢話冇分別嘅。而呢邊啲貴啲喎，唔知係咪啲質素好少少啦？50.4得一件啫喎嗰度。結果都係買呢包啦。好啦，出咗門口咧，望一望隔離先。隔離咧就係正話嗰間餐廳啦。原來外邊咧都有啲台坐下嘅。好怪呀！呢間餐廳咧咁早就開㗎咯喎，10點已經開咗咯，但係冇乜人喺度咯。朝10晚10。好啦，件牛扒好唔好食咧？我就 overcook 咗啦。本來我想整 medium rare 嘅，但係你睇到啦，似 medium done 多少少咯。但係幾有牛肉味嘅，雖然我整得鞋咗啲，呢個係我嘅問題，唔係件肉嘅問題。呢間鋪頭雖然細細地，咁但係隔離咧有間餐廳做所謂嘅 pick and grill， 即係你喺佢嘅雪櫃裏邊揀你中意食嘅牛扒，然後佢即場煮俾你。咁但係我知道古晉仲有一間賣凍肉嘅，好似仲好啲嘅喎，叫做 Toros 嘅，唔知你去過未咧？或者揾次咧，我又嗌個廚師鄰居借我去嗰度買嘢先。好啦，介紹完呢幾間餐廳之後，如果你真係收尾走去試過唔好食，千祈唔好翻嚟找我晦氣嚇，因為咧其實好多餐廳咧，我去嘅時候可能好好，但係收尾可能唔好嘅。我記得第一次有呢個經驗咧，就喺吉隆坡雙子塔 KLCC Twin Tower 裏邊嘅一間日本菜叫做 Yuzu 嘅。當時咧我就覺得佢啲魚生好新鮮。計起上嚟咧，70 ringgit 即係大概140蚊港紙有拖龍食喎。咁但係收尾我第二次去咧，啲質素完全唔同晒。咁所以如果你聽完我講，又走去試完之後翻嚟同我講，啲質素唔得喎，可能你唔好再咯。好似我咁，第一次啲嘢得，第二次咧啲嘢就真係唔得啦。另外一間咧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出現過幾次噶啦，就係喺吉隆坡嘅 Leon 呢間嘅法國菜。初我去嘅時候咧係 fine dining， 仲淨係開夜晚嘅啫，晏晝唔開嘅。但係最近我哋再去嘅時候咧 ，lunch 照開啦，同埋好多家庭去，好多細路仔去，同埋上次我仲見到一位爺爺着住短褲拖鞋行入呢間法國餐廳，我覺得話晒都係一間 fine dining 啦。如果搞到咁樣咧，又好似唔係有 fine dining 嘅感覺，因為佢哋收嘅價錢係 fine dining 㗎嘛。咁所以咧，自此之後咧，我哋都少去咗啦。同幾個朋友講完之後咧，佢哋都有同一嘅感受。我又發現到早期同佢哋非常好傾，笑容好好嗰啲侍應咧，全部變晒黑口黑面喎。因為可能佢哋做得太辛苦，同埋俾呢啲 family 啲家庭同埋啲細路仔咧太滋擾啦。好可惜嚇，希望佢哋管理層做少少嘢，將呢一間嘅餐廳嘅聲譽提升翻啦。哇，講下都講咗好耐咯嗬。其實好多餐廳咧仲未去，可以慢慢再拍俾大家。我依家個電腦裏邊好多片，有排整。好啦，拜拜。呢個 channel 係關於一個香港人離開香港，去完英國，再到馬來西亞生活。如果你係第一次睇我嘅片，亦都中意嘅話呢，希望你訂閱同分享啦。又或者如果你有任何嘅意見問題，亦都歡迎你留言俾我。拜拜。